都係咁上下啫。忙咩咧你？近排忙緊一啲 wedding job 同埋一啲 event job 咯。因為臨近年尾，咁我自己都係啊，就係忙緊出席唔同嘅 wedding 啦，同埋去一啲嘅annual dinner 咁樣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想揾你化妝 set 頭，咁就冇問題啊！平時我都有幫你化妝。但係你嗱5、6日又話唔得咯喎，下個禮拜5、6日又唔得咯喎，咁點啊？我唔使靚啦。OK 嘅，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就教你用一個簡單嘅方法，用5分鐘嘅時間嘅啫，就可以 set 到一個去 event 同埋 party 嘅髮型啊！首先呢，我哋將頭髮捲攣咗少少，然之後再噴少少 spray，令到我哋嘅頭髮硬身少少，多啲凝聚力，就唔好咁軟身嘅。然後我哋再將頭頂嘅部分分一個 section 出嚟，再 T 鬆佢。T 鬆完頭頂嘅部分嘅話，就會多啲 volume 感啦。咁之後我哋就試下再將耳仔後邊分另一個 section 出嚟。另外一邊就交俾你啦。首先啦，我哋將耳仔後面部分分咗出嚟嘅頭髮，用橡筋將佢紮起嚟，變成一條馬尾。之後再將佢 twist 起嚟，變成一個髮髻。固定咗髮髻嘅形狀之後啦，咁我哋就用 Chinese pin 啦，同埋 U pin，令到我哋嘅髮髻更加鞏固。之後喺髮髻上面拉鬆少少，可以將整體嘅感覺變得更加自然。另外再將頭頂嘅 section 放翻落嚟，少少溫馨提示喎，千祈唔好忘記要用手指將頭頂嘅髮絲梳理整齊，再將美美嘅頭髮吹起，收入髮髻裏面。跟住左右兩邊嘅 section 做法都係非常簡單，重複翻之前嘅動作，將頭髮吹起，收入髮髻裏面，記住都係要拉鬆少少喎，先可以營造到 casual 嘅感覺。另外一邊，我哋就可以好隨意咁留翻少少前音。將所有嘅 section 都收入髮髻裏面之後，記住加多2-3隻 Chinese pin 或者 U pin 去 hold 住我哋嘅頭髮，千祈唔好孤寒啦。再加少少 spray 收起我哋啲毛毛嘅頭髮。最後前音嘅部分都一樣啊，噴翻少少 spray 去做個定型，咁就完成啦。有
時梳起個髻咧，感覺驚好成熟咁啊！但係如果好似而家咁樣留翻前面啲音啦，後面個髻咧又掹鬆翻少少咧，個感覺即刻自然得嚟咧，又好似幾 elegant 咁喎。